好，大家好，翻嚟 Pokemon 紫光，继续剧情上次打完，我系道馆，然之后咧，我哋就揾下下一个要去嘅地方喺边度啦。咁暂时先去咗左上角呢啲地方睇下先啦，会唔会有剧情呢？呢个系公园，咁应该唔喺呢度啦。我哋就落左下角睇下啦，定系呢度啊？组合广场，第一次见喎呢度。呢个唔知咩地方，唔系对战嘅呢度。有咩用喺度？吓，对战嘅呢度，双打，系吗 ？OK， 保护你照，唔要电光石火啦。有保护嘅话，其实应该几有用。呢、這个地方系咪打双打噶？主要系佢冇其他路咯，就咁一个广场位嘅呢个位系 ，OK。应该不是什么重要剧情啦，我估战斗训练的场所 ，OK， 冇睇到原来呢、這个是南方向九号道路，是不是呢个啊？火箭兵团最近在阿爵士和山影镇的行为咧过分猖獗啊，所以咧警察呢又建设置咗呢个路障，即系呢度唔过得，咁应该去边啊？佢有冇提到我应该要去边啊？八号道路系咪呢度啊？似系呢度，呢度好似未见过喎。好啦，既然系咁样，我哋先过咗呢个先啦。唔知系咪呢条路啊？尼多后啊，好呢、這个，好呢、這个都系对战嘅，啱啦。咦？呢只食梦兽喎，食梦兽。咦，揀錯咗，唔應該揀呢只喎。不過佢 level 高，好在。OK， 上面呢度呢個係咪哦山蛋？咁山蛋冇咩特別啦，唔睇啦呢度山蛋就好。二連踢啦，老翁龍啊，呢個都係打嘅。念力土牛啊！沙奈朵就用呢只啦，好得。呢个缆车可以俾你去山影镇喎，应该系呢度咯，我估。呢度做咩啊？你好，你知道嗰只净系识瞓觉同食饭嘅巨大精灵？我喺路旅行当中遇到过，好想再见到佢。可以通过图鉴获得佢一啲数据咧，我会俾你一啲奖励。呢个系卡比兽。好 ，TM 49，咁多个窿嘅呢度。推石我有冇啊？冇推石喎，应该唔系咩，唔系啲咩重要嘢啦，系嘛？讲咩喺度？喂，呢、這个唔系英文嚟嘅，呢个唔系英文嚟嘅，唔知讲咩？寒冷小径，咦？唔使用闪光，我入嚟呢个界面咧，佢出面就光晒嘅。不过我有重色闪光嘅，可以开嘅。啊，要俾食梦兽壳啊？唔得，我唔想俾食梦兽壳。象牙珠，唔知啱唔啱咧呢条路。好，我哋慢慢过去啦呢个位。碗力，好，好多波音符啊！山影镇，咁呢个就系山影镇，唔知啱唔啱喎？河南小径入口连接八号道路，有路我哋照行咗先啦，唔好理咁多啦，好辛苦呢个画面睇得，可以穿过山影镇嘅火山就可以嚟到龙之谷，龙之谷，我呢个就系山影镇啊 ，OK， 嗱，先睇下有冇管住佢，道馆先啦呢度。有冇道馆啊？好似唔似有道馆喎呢个地方，溜冰嚟嘅呢度。好，呢度应该冇道馆啊，系冇道馆，即系一堆屋啦，冻爆冻忽入口。有火箭兵团咁应该系啦，应该有啲剧情啦。好，二连踢啦，
大狼犬啊，再二系啦，1400蚊。巨牙鲨、喷火兔啊，照用都得嘅。好屈机啊，火焰鸡真系加速特性火焰鸡点输真系，我都唔知道我哋点样输真系，有呢只嘢咁多雪童子呢度，好多披萨喺路上。招伤，顶啦！中毒，哦，大王冇解毒嘅，呢个点拎啊？望下先，呢度 TM13唔知咩嚟啊？海炮球，好，火焰鸡要死啦！准备，又冇中啱啱。毒死！自我暗示唔要嘅嘢啦，冇乜用啦。大食花照打啦，可以。I see bad。呢个又系推石啊，要紧鬼死啊！应该唔系推石呢个。锐利之爪喎，进化道具。OK， 估边一格系嘛？我喷雌雄啊！哇，要估边一格好麻烦啊！呢个呢格睇下先。如果佢可以上翻嚟呢度咧，证明系错啦。我觉得应该系右下角嗰一格。哇，都有啲麻烦。阿师。过呢度先，上去过去。呢度都错，要逐个逐个试喎、呢个位。仲考我记性添喎，呢个位。因为我唔记得边啲行过，边啲冇行。一系试下呢个啦，雪童子会唔会走嘅？唔会走。咁点样去嗰个位啊？呢度系 save 一个位先啦。诶、欸，系呢度吧？应该唔使跌落去窿度，个窿应该只系陷阱。顶啊！我属性鬼属性。嘴就话咗咗哇哇，拍落 ，OK 系啦，后吹，麦攻手即刻变咗，干爪，火把喉，好死啦，咩嚟噶？你睇呢度咩都冇啊，你都系走啦，呢度冇神兽嘅痕迹嘅。嘿、hey, ，你喺背后搞咩啊？我只系路过啫，呢个风景唔错啊。佢竟然当我哋透明，我要俾啲颜色你睇睇，俾啲颜，俾啲 color 你试试喎。呢度出呢只直接，唔好俾佢用技打咯。好，手下美纳，我冰拳美纳。冇格斗技嘅呢只，真系麻鬼烦。话说话都仲未揾到一只重嚟练。Oh my god！ 呢度分到门啊，飞天，只能揾咗佢死咗先。我哋换啊蜻蜓出嚟。哇，冇技打我白痴，阴爆啦！好似要输喎，睇个款。熱風，大鑊，竟然要輸呢度，哎完啦，竟然要死出去，唔係話，喂、欸、贏到喎，哇打擊鬼厲害，咁都可以頂到佢一招啊！呢度只有兵，我哋用飛翔啦，
冰鬼护石。哇！我养乜鬼嘢？我睇下养乜鬼嘢虫嚟嘅啫。原来呢只岩呢只冰龟啊，冇乜剧情嘅啫。呢度单纯遇咗火箭兵团，然之后就打走赶走咗佢。佢话唔知咩穿过边一道地方嘅话去，咦？急冻鸟火山你就可以去到龙之玉山影镇嘅火山，呢度有火山咩？冻爆冻鸟入口，山影镇系起喺火山坡上嘅，听嚟咧难以置信，的确系咁。我嗰个火山系右左手边啊嘛，头先，因为头先我哋入口嘅时候咧，佢入去嘅时候有啲字句警告啦，所以我谂系咪？嗰、那个位置就是火山啦，嗱呢度佢都系唔俾过。呢、這个人讲啲咩噶？你好，我叫安东尼，我爱好咧骑大髀喺天空中飞翔啦，直吹脸上嘅风啊！你想试试俾一只大髀鸟？好，点样试啊？哇，有活动玩啊！两只青面，你要形成一道门，你只要按照明确嘅顺序一通过佢哋，先俾你示范。你要好似我咁样，我哋开始点样啊？哦，即系穿过呢个云雀中间系嘛？吓、啊、，OK 得明啦。哇，好难喎、啊！佢呢个顺序好难咩、啊？有啲难喎、啊，呢个顺序。呢度一个啦，呢度第二个啦，第三个啦呢、這个。我觉得头先好似做过噶，哦行错，哇从头开始，使唔使咁咩啊？咁 hardcore 啊，大佬啊，行沙漠先呢度，跟住之后佢就落去下面系嘛，好似系，跳上，我哋可以 SL 大法，跟住再上，吓、啊，呢度行错，最左又有咩？定系由上面行落去啊？啊？穿过完呢个之后向左啊？呢个啊？喂，大镬！呢个啊？哦，系，跟住咧就呢个啱嘅，之后呢度呢度落呢度，跟住点啊？跟上嚟呢度啊？跟呢个。呢、這个仲有冇啊？应该系呢个系嘛？跟住就呢个。咦？唔系咁样？呢度一个嘛？咦？唔系喎，直接去呢个，定系先右手边呢一格？之后再落下面，哦系啦，呢度再上啱啦，哇好难啊都，我将一只大髀鸟托付俾你，大髀鸟坐骑，照顾好我嘅精灵，我哋翻去咧。大髀鸟坐骑咩意思啊？哦，咁样呢度就可以飞啦 ，OK， 神奇啊！我依家暂时咧唔知道去边啦，所以咧我哋先翻去之前嗰啲地方咧，去到解一啲嘅剧情先啦。咁头先咧有个人咧讲到咧就话唔知咩卡比兽嗰啲嘛，啊个卡比兽记得之前喺草道馆嗰度好似遇过噶嘛，系嘛？哇咁鬼暗嘅呢度，系咪呢个位出去啊？我哋身上好似有个精灵笛噶嘛，如果冇记错。呢条系咪呢条路咧？应该系挂古，少少树林，哈美浮有奇异种子的花园啊！有奇异种子喺度，哇真系、啊，真系奇异种子、啊，我最爱嘅精灵、啊，要捉捉一捉啦！奇异种子嘅花园就。寄生种子咁恶嘅咩？哦，刚好呢度。
呢个花园唔通有咩噶石喺入面？如果唔系，点解特登整个花园喺度？可以捉埋蜥，可以插埋蜥蜴喎。其实呢个位，老实讲，呢度如果净系得，诶，火箭兵团、哦，我哋翻嚟啦！听好我哋嘅开场白啦，为咗防止世界被破坏，守护世界嘅和平，贯彻爱与真实嘅邪恶，可爱又迷人嘅反派角色，武藏小次郎。穿梭银河当中的火箭兵团，八栋白色名店等紧我哋，就系咁啦，喵！唉，小丑啊，真系，你会后悔得罪我哋嘅。就我而言咧，我唔介意你哋打扰呢班奇异种子，但系你哋火箭兵团咧就足以咧挑战你哋嘅理由啦。无端端有佢哋嘅剧情嘅，哇！佢呢个剧情应该好耐咯，咁样我跳过咗呢个剧情啊。哇！佢哋用嗰啲精灵啊。喵喵挂咗出埋啦，搞掂！讨厌咩感觉？喵啊！啲嘢奇异花好中意你，获得奇异种子两粒。睇嚟从呢个依家开始咧，我喺呢个花园入面咧会受到欢迎啊！但系呢个咧唔系我嘅目的啊，我仲有其他事情要做。应该有 mega 石噶喎呢个位，我觉得系啊，有 mega 石啦。咁既然系咁咧，我哋目标咧就已经好明确啦。我哋就可以将嗰只嘅布里卡龙咧换咗奇异种子佢，然之后咧再喺度捉一只蜥蜴嘅奇异种子，因为蜥蜴佢好似系四百分之一啊嘛，所以其实咧都几简单嘅。系我哋系就要捉一只主要嘅精灵啦，一只属于自己想用嘅蜥蜴嘅精灵啊！真男人好可惜咧，佢个坚硬并唔系坚硬啊，所以咧就冇办法用到啦。但系奇异种子就奇异种子就其实佢嗰个条件都唔系话咁麻烦嘅，即系基本上佢唔好话好差个体只性格，唔好减特光咁啊，已经足够噶啦。会有奇异草添啊呢度，不过唔理啦，只要佢系蜥蜴就 OK 啦。OK， 好咁啊，今集就玩住咁多先，下集翻嚟咧，大家就应该会见到一只蜥蜴嘅奇异种子啦。我哋下集紫光再见，拜拜。